阿叔，你睇乜嘢？有咩咁好睇？係咪睇我好靚仔啊？咁啊啱啦，阿叔俾啲好嘢你睇，你睇呢個女人嘅波好唔好睇？好大隻㗎，係咪？邊度鄉下㗎嗰啲？你話佢嗰條女啊？呢條女肯定係嗰啲北方嘅啦，嗰啲咩東巴啦，嗰啲黑龍江啦嗰啲地方㗎。個波好大㗎，好白㗎。真波定假波先？真㗎，珍珠都冇咁真啊！你睇。我沒有見過。你都未揸過，你都唔知係咩感覺。我哋1000啊，1500蚊啊！我知，但係我大佬佢攞我冇辦法㗎，我唔俾佢你冇計㗎。即係講俾你聽，我知，知唔知啊？1500蚊啊，知唔知啊？哦，知啦，衝上嚟啊！哦，你咩過嚟旅遊啊你？你邊度㗎？都係過嚟旅遊。深圳過嚟。深圳過嚟，以前有冇嚟過㗎？有啊。以前都開咗一張俾我㗎，我冇俾啊，2年之後再入翻嚟冇㗎啦。係啊。你係咪自己掟上網㗎？喂。係啊。呢條女自己掟上網㗎？係啊。係咪雞嚟嘅？咁我唔知喎。我哋就咩？要收多少啊？我給你啊！佢而家呢個位置喺邊度嚟㗎？都係我幫你下，我幫你睇下。佢個位置喺邊度嚟？佢喺長沙㗎喎，佢喺長沙，係湖南嗰邊長沙。即係湖南。係湖南長沙嗰邊。咪湖南湖北嗰啲咯，你哋咁樣。係啊。佢都唔細啊！呢條女起碼有40歲。應該冇啩，35歲左右咯，差唔多。你睇我睇佢有4兜嘢。你覺得有啊？我睇你啊！你教我都幾毒辣㗎喎！我哋即係香港旅遊，唔係做嘢，係旅遊。哦，旅遊。我專登旅遊直過㗎。咁你住喺邊個酒店？唔係我今晚翻深圳㗎啦。係啊，唔住㗎啦。費事住呢度啦，好貴㗎嘛。香港酒店貴。係啊。即係你朝頭早嚟，夜晚走。係唔過夜。係唔過夜。靚仔啊 ，OK 啊，你個都 OK 啊，你個都 OK 啊。係啊，賢仔啊。